好，跟住21條嘅題目啊。OK，咁啊去到呢就好快啊，去到21條題目啦已經。咁呢一條題目呢，就都係卷一題目嚟嘅。OK，咁啊就係 2009年啦 Paper One 嘅第3條啊。OK，好 A 咁啊，望下啦，用紅筆添。好啦，A 二次 B 二次啦，冇二次啊，咁啊加 A B 二次啦。咁喺呢度咧就同學仔要留意啦嚇，呢度你要識得抽喎嚇，識得抽咩呢？識得抽A 同埋 B 出嚟。OK，因為其實呢一度呢，你就知道其實 A 二次就會 A 乘 A 啦，乘 B 啦，啱啱 A 乘 B 乘 B 啊，咁大家都有嘅咩啊？大家都有就 A B 咯喎，係咪啊？咁所以你抽嘅就會抽晒個 A B 出嚟啦，得唔得？剩翻 A 啦，剩翻 B 咁樣啦。OK，得唔得？好 B part 啦，咁啊又係用嗰啲嘅啫，嚟嚟去去啊，又係見唔見呢兩個嘢一樣啊 ？OK，所以用翻 A part 嘅答案啦。A part 答案就照抄翻呢個答案嗰度噃。OK，A B A 加 B 啦嚇，咁後邊呢一抽就照抄啦，加 7A 加 7B 咁啦，得唔得？咁啊見到後邊 7A 有 7B， 咁一定有嘢可以抽啦。咁抽個7出嚟啦 ，A 加 B 啦，點唔點？好，咁啊有啲咩可以抽啦？而家呢度咁好明顯咧，就係又有呢個嘢可以抽啦，係嘛？前面嗰嚿嘢有 A 加 B， 後面嗰嚿嘢又有 A 加 B， 咁所以我哋抽個 A 加 B 出嚟啦。抽完 A 加 B 前面剩翻 AB， 抽完 A 加 B 後邊剩翻7啊，得唔得？咁就做完啦。OK，做完呢條啦。